哋今日咁啱咧，現場係冇外國人喺度喎，所以我哋今日無啦啦就會轉咗 channel，就係講廣東話嘅香港嘅本地語言啊。我哋上個禮拜講咗話會睇 stress 壓力呢樣嘢啦，咁個書入面 Guruji 都講得好清楚，就係壓力咧其實係生命嘅一部分，即係你除咗你入咗棺材之後先會冇嘅咧，爭在就係話我哋嘅壓力咧嘅指數係咪一個健康嘅指數啦，定係過咗龍會影響一個內部嘅影響啦，對個神經系統會唔會變成一個唔係幾好嘅影響啦？同埋我哋有冇一個方法去幫自己 de-stress， 就係幫自己釋制或者去pacify。我好緊張，我點樣去撳翻自己落嚟咧？用瑜伽嘅練習，咁佢講得好清楚，就係我哋要用 asana 同埋 pranayama 體式嘅練習同埋呼吸嘅練習去 de-stress 個人，咁先至再話無論係我想 achieve 一個基本嘅健康，定係我要去到可以做冥想嘅嗰個狀態。咁今次我哋呢個禮拜有啲同學仔問問題啦，我哋又聽佢問問題嘅同學仔嗰度咯喎，都好熟悉㗎啦嗰個樣。佢哋都唔問問題咯，冇問題嘅，我哋問題係非常之咁好嘅 ，OK。下次我唔問，睇下你哋肯搞，咁就冇問題㗎啦。我試下先，真係唔問先，真係嬲啦！我唔記得咗自己問問題，試下。壓力。我個問題係咧，我自己發現咧，即係佢話好正常啦。咁我發現，即係我聽到佢講，我嘅理解就係點解有壓力，就係因為個自我有個意識想去控制同埋想操控慢慢一樣。咁其實佢係嗰個當要咁做嗰時，個身體係承受唔到噶嘛，即係佢用嗰個力比起身體能夠做嘅，咁你個壓力就喺度嘛。但係我發現咧，因為而家我譬如我做嘢咁樣啦，我就發現我經常都好大壓力，因為你外邊有個標準我要去追嘛。咁我要追個標準，我就要有壓力啦。同埋有啲壓力咧係我細個已經有啦，例如我發現我右手寫字咧，我係力透紙背，即係你後邊反轉咧，你可以盲人摸字咁樣嘅。就因為應該我估計係我細嗰時根本隻手唔 ready 要寫字，但係你又逼我要寫字，我又想自己字寫得靚，咁咪幾樣嘢加埋一齊就而家係改好難改嘅，即係好努力改又未改到嘅。咁但係我就諗緊，咁點搞咧？咁樣即係我而家都仲覺得自己係好 stressful 咁，係咯。Guruji 有個名言咧，就係講咧，我哋嘅身體就係我哋嘅過去，我哋嘅心意個 mind 就係我哋嘅將來。咁唯有你練瑜伽嘅時候，佢哋兩個先會結合埋一齊。咁其實你問我 ，is a matter of 你有幾經常令到佢哋帶翻嚟呢個 present moment。你嘅身體絕對會儲存嗰啲記憶，無論係好定唔好。即係你記翻，譬如我好嬲嘅時候，我個身體個 gesture 係一個點樣嘅 gesture？即係如果你長期都處住某一個 emotion 嗰個狀態，你嘅身體就會喺嗰個狀態度攬埋一齊。即係你問我好擔憂嘅嗰個 stress， 同我因為人哋嘅 expectation 嘅嗰個 stress， 唔同嘅 stress 咧，你個身體會有唔同嘅 gesture 㗎，你自己要去 read 㗎。又或者就算你身體而家嘅嗰個狀態，其實點解你會高低膊頭啊，或者諸如此類，其實就係嗰個 emotion 嘅嗰樣嘢喺你嘅身體入邊發生咗一個身體嘅緊張，而呢樣嘢重複又重複咗好多次之後，然後形成你個身體個表露咗出嚟。即係點解成日都話你個身體就係你內邊嘅嗰個倒影啊嘛？你喺 asana 入邊點解會幫到？咁因為我哋 asana 一定要做晒左右兩邊啊嘛，你冇得揀嘅。你唔可以話我右邊做得好，我淨係練右邊，係唔可以噶嘛。咁呢樣嘢已經令到你嗰個會因為情緒扭曲咗個人喺某一個狀態，佢好 naturally 就將你拆假咗，瓦解咗㗎啦。咁又係嗰樣嘢就係 depends on 你有幾 frequent 去做呢樣嘢，去瓦解呢樣嘢。OK， 咁由你講話我細個嘅一啲嘢仍然影響緊今日嘅你自己咧。其中一樣嘢係真係因為你個身體仲有 hold 住呢一個 memory。咁
喺練習嘅時候，我相信你好認真練習瑜伽嘅人咧，唔多唔少你練下，你會無啦啦好 emotion，無啦啦咁樣，我都有見過唔少啦，會無啦啦喺度喊咁樣啦。咁其實你自己都唔覺，就係某一啲情況底下，你將自己曾經嘅一啲情緒喺個瑜伽練習嗰度放咗出嚟咯。咁你問我呢樣嘢好睇，你對於瑜伽練習係一啲好 external 嘅 exercise 咁樣，我出身汗啊，好舒服啊嘅一個練習，定係你係一個好清楚去明白？古書有講㗎，喺呢個 stress 呢個 topic 入邊，佢話你點樣去 de-stress 你自己，其中一個就係你要 study 個 environment 同埋你自己個 self 嘅 development。你係一個點樣嘅人，你係一個點樣嘅嘢，再加埋一個點樣嘅處境，基本上你要俾時間坐低。自己相處，望下你嘅 situation， 而唔係話因為周邊嘅嘢好快啊、好迅速啊，我出邊嘅 expectation， 你會記得咧個速度只會越嚟越快嘅，即係加埋我成日都不停講就係科技，永遠都係速度行頭嘅，一定要快。呢樣嘢其實將會引申一個好嚴重嘅 mental issues。你入邊嗰副計總有一日話你聽，喂，你要停，我真係唔掂，頂你唔順。然後亦都會有好多身體嘅問題，就係話好 stress 嘅人通常就胃酸倒流啊、胃痛啊、胃病啊，再嚴重啲可能係其他長期瞓唔到覺啦已經。即係其實成件事都係話緊你個身體話緊你聽，喂，我要停啦，但你要唔要聽你個身體講啫嘛？即係古老師話，你咁樣咁快嘅速度嘅嘢，佢會令到你一係就唔理你個身體，由得你個 mind 帶住你不停咁樣奔跑，然後你個身體同你個 mind 從來都冇連結。咁呢個 stress 就係咁樣嚟。你幾時先停落嚟，感覺下你個身體點解佢會胃痛啊？點解會胃酸倒流啊？其實基本上你唔好，你個生活慢翻落嚟，你成個入邊個自然嗰個韻律翻嚟嘅時候，然後就冇事㗎啦。你要唔要相信呢樣嘢？定係我好趕啊？個 project 我拍兩日先啦。咁呢個係咪我要好快丟咗嗰樣嘢？你冇面對真正個問題嗰件事個後果。咁我都有個學生同我講，佢退咗休。佢而家係開始睇中醫啊，去調理啊。咁佢就話：我以前做嘢做得好辛苦，冇得放假。我胃痛，我只可拍藥。我由拍1粒、2粒，拍到第8粒、第9粒，已經去煎同自己講：我覺得我自己唔可以再拍㗎。個身體不停 adapt 嗰個藥，然後我冇理過佢點解痛。咁 luckily 佢選擇咗，而家我要慢落嚟啦，真係。或者你問我哋係咪個個都要等退休嗰日先做呢樣嘢？其實係有得揀嘅。咁問題我哋有冇呢個勇氣啦？咁勇氣，我自己覺得瑜伽練習絕對係訓練到一個人勇氣咁樣去選擇自己需要做嘅嘢。係。咁帶翻自己翻嚟呢一刻，容易啲，唔會成日俾曾經發生過嘅嘢影響。第一就係冇可能唔影響嘅，係咪時時刻刻都影響咧？你去耐唔耐先嚟探下你咧？係啦 ，OK。你係咪仲有第二個問題？唔係，我諗你答埋喎。係咪啊？係啊，我哋答埋。因為我第二個問題就係話個 asana 同 pranayama 可以 de-stress you 嘛，顧主話。咁我問你可唔可以解釋下呢兩個 limbs 點樣影響嗰個自我嗰個意識，唔去即係因為之前係講緊佢想 control 嘛，佢想影響個外在環境，想做多啲嘛個 mind。咁我就本身係想問，咁呢兩個 limbs 點樣？但係我 kind of 覺得你答咗咯，即係睇下。因為你問我，如果你真係好認真企喺個瑜伽席上邊，你呢個問題你自己就已經有答案。我覺得我後面有寫話，我覺得我 feel 到個 effect，但我唔明嗰個 mechanics。即係我覺得個 mechanics 我 feel 到㗎啦，但係我唔好明佢點運作。即係我覺得講到出嚟嘅話，
知多啲嘛。OK，我再講得 add 咁多，即係我頭先帶過就係應該係話，你唔同嘅 emotion 或者以前曾經經歷嘅一啲開心唔開心嗰啲嘢，佢哋都會儲存咗喺身體入邊，變成你身體嘅一個 gesture。而嗰個 gesture 就係我好嬲嗰時候，然後你 feel 到嗰啲 energy 咧，放咁樣去到個頭殼頂咁樣啦。你諗下個 energy，因為你成日 angry，然後放呢個 energy 成日都係咁樣嘅時候，好似喺個阿森啦，喺去個阿森啦嘅 suggestion 就係話。做下拉伸啦，同埋 set 咗分身沙瞓覺神，呢兩個都會係愛嚟 quiet 你個 brains 嘅一啲阿森嘅。咁就好似我頭先講，你將你慣常嗰個 emotion 嘅 energy 嗰個成日湧上嚟嗰樣嘢，用一個阿森啊將個 energy 倒轉翻嚟喐，咁咪會幫你 de-stress 或者將你嗰個成日發生嗰個 emotion 帶翻落嚟咯，帶翻去一個比較平和嗰個狀態啦。咁由呼吸其實都係講緊同一樣嘢。當你好 whatever emotion 好 sad， 你知你 feel 到你好 sad 嘅時候，你點樣呼吸？係咪？或者你好猛整嘅時候，即係你好似淨係識吸氣唔識呼氣嘅時候，你就已經明白點解呼吸嘅練習係會帶翻你翻嚟。只不過呼吸係絕對係難拿捏得多好多嘅，所以我會一般都係 suggest 學生你拿捏咗個阿神先。因為呼吸係好難，同埋都你都上次我哋都有講，你一定要有個殼先。個殼唔喺度，你個呼吸就好飄 and then 變成一個 disturbances 多過係一個幫助。即係你個殼唔夠 firm 唔夠 stable， 令到你練呼吸嘅時候，你會越嚟越飄，然後你會覺得我要離開個 practice， 咁咪即係入邊啲嘢好飄咯。你個人唔夠慣，個身體唔夠 stable， 咁所以其實你最尾都係要翻去個阿神啊。阿森啦，有時你問即係超過10年，即係呢個年代嘅我哋嘅身體咧，我哋被影響嗰個程度又高好多啦。所以其實用阿森啊去 discipline 個身體同個 mind 咧，係 effective 過淨係坐喺度。太大啦個 jump， 由你已經好啪，速度好快嘅嗰嚿嘢，嘣一聲要你坐喺度 meditate， 個反差太大。咁個中間個 preparation 係乜嘢咧？高豬嘅答案就係話，你一定要喺個阿森啦嗰度訓練自己。同埋我覺得你練阿森啊，你唔係淨係我哋 discipline 個 mind， 你又會幫你嘅 emotion 洗禮。你呢度痛嗰度痛，佢又幫你 deal with。其實你 deal with 咗好多生命一定會發生嘅一啲 problem 咗之後，等你先至再好自然咁樣進入或者一個境界乜嘢 stage 嗰度。呢個係一個最安全嘅過程咯，係。其他人有冇其他？咁我想問，即係如果你除咗阿神啊，可以大聲啲，因為咧我哋啲觀眾話我哋咧啲收音唔好。盡量啦。咁除咗阿神啊之外，即係喺個阿神啊，係咪一定要去到 pranayama 跟住先至可以去 meditation 咧？因為喺100%而家入邊咧。Asana, Pranayama 之後就係個 sense of 個 withdraw 個 senses，and then 之後 concentration， 之後先至係 meditation。之前喺其他嘅分享入邊，我哋都有講咧，其實喺一個 Asana 練習入邊，你唔會話你唔使 pratyahara， 即係 withdraw 個 senses， 你絕對要 withdraw 你個 senses 同個 external 出邊嘅世界分開咗，你先會可以喺個 Asana 入邊揾到最個一點嘅 concentration， 所以喺個阿森拉入邊好 beautiful 嘅嘢就係、其實佢已經 take care 咗你頭嗰5個至到6個去到 concentration 個 practice 㗎。即係如果你要企喺個 other 同阿森拉every alignment 做得好嘅時候，你話你想搞 concentration， 你絕對要好高度添啊，仲要。咁所以就係話我鼓勵你哋就係唔使成日一定要自己做 meditation， 同埋而家呢個年代咧 meditation 即係一個 term， 冇人去講究 meditation 個 stage 啦。meditation 即係個名，就好似瑜伽一樣，瑜伽就係一個名，冇人要知道乜嘢係瑜伽。即係瑜伽已經變成一個商品，冇乜人明白瑜伽喺歷史上面係處於一個點樣嘅係乜東東。如果你問街啲人瑜伽係咩？唔係 marketing 或者喺advertising 入邊見到嘅嘢，嗰啲咪係瑜伽？唔
會係無啦啦話我想瑜伽咪就係阿 Patanjali Yoga 咯，冇㗎，係咪？所以就係話你同我講 meditation， 你講緊邊一類型嘅 meditation？You know？如果要講緊 Guruji 嘅 meditation， 佢講緊嗰個境界係，佢都有講就係話，你同你 as 一個 knower， 你同個 knowledge 同埋個 know 變成合一。meditation 有個咁樣嘅境界，我 as 一個 individual 對於個 knowledge 嗰個知識同埋即係智慧，同埋呢個智慧係由邊度嚟，嗰個源頭變成同一條直線啦，唔好話變成一個同一嚿嘢啦，即係佢哋 align 咗嘅一個境界。基本上你問我，如果出邊啲人以為自己做緊 meditation， 其實佢哋唔係去緊嗰個境界，佢極其量去緊 concentration 嗰個境界，或者可以令到個 mind kind of stay 喺某一啲 object 上邊嘅一個境界。咁如果你計翻望翻即係阿 Patanjali講緊嘅 meditation， 唔係同一樣嘢嚟，嗰個名一樣，就好似瑜伽呢個年代同3、4千年前啲人講嘅瑜伽嗰個 term 根本唔係同一樣嘢，所以就係啦，唔使計較自己我係咪做緊個 meditation， 或者你話你真係要想做 meditation， 你問你自己點解？你個 intention 係乜？如果你話因為我好 stress， 所以我想要做啲 meditation， 定好似已經答咗你啦。因為我個睇法就係我唔識 meditation， 即係我睇法，我以為 meditation 就係其中一個了解自己嘅方法。咁所以我而家即係上完瑜伽咧，因為以往咧我就係覺得我諗我就係識得喐個身，係啦。咁呢個就係嗰個瑜伽。咁但係而家一路而家學呢一套咧，我就發覺咦，其實唔係淨係 asana 㗎嘛，即係仲有好多嘢。但係而家一路上去咁多 step， 呢一啲係咩嚟嘅咧？其實我都係未清楚咯。That's why 點解我會咁問？咦，係咪一個 step 去到下一個 step 其實就係 concentration， 下一個 step 就係 meditation。meditation 有啲咩嚟 ？concentration 有啲咩嚟咧？呢個係我問。OK，更加清楚啲就係話，唔係一個咁樣嘅階梯嘅嘢嚟，係一個咁樣嘅嘢，係一個咁樣嘅嘢嚟，個 glimpse，即係好似成日都講，你會唔會可以去到 meditation？ 如果你冇1蚊㗎，你做人冇一個基本嘅 discipline 嘅時候，冇可能有 meditation 嗰個境界。OK，咁所以就係話。所以就係好似 Guruji 之前嘅 chapter 佢都有講，100%瑜伽唔係一個階梯嘅嘢，係一個好似個花瓣嘅嘢，係啊，因為一個花你唔會一個花瓣然後變咗朵花，你一定係成個花瓣開晒，哇，靚嗰個好靚嗰個樣你會見得到，咁所以係一個8個一齊發生嘅嘢，咁所以就係話會唔會話我淨係練 asana？其實 Guruji 其實好多時都有去 challenge 好多唔同嘅明白，就係話係咪我練 asana 就我淨係練緊個肉體？呢個係第一個 statement， 又或者一個 question， 然後再講呢個世界有冇一個人或者一個科學家可以將話俾一個人聽，由呢度切到你呢度，呢個就係我個 mind 啊，呢度去到呢度就係我個呼吸。呢度去到呢度就係我個 body， 你有冇人可以同我咁樣切？一個或者你而家科學家好點樣話發展到好犀利嘅時候，咁個答案梗係冇啦，冇就因為其實佢哋從來都係一齊 function， 個 mind 冇咗個 body 冇得 function， 個呼吸冇咗個身體都冇可能練呼吸，所以變咗你一練 asana 嘅時候，你係將3個嘢一齊 blend 埋出嚟。blend 得好靚嘅時候，個 practice 唔係淨係身體。但我都話，你當然你練習嗰個人可以選擇，我淨係出一身汗，好舒服 and then that's it。我都係咁樣去開始。如果好似我頭先聽到你講話，
我以為做 meditation 係一個方法，令到我知道我自己。但呢個係一個好好嘅 intention 嚟嘅，你好想知道你自己內外嘅一樣嘢。OK，呢個 intention 係好好嘅。咁你其實你問我，你繼續 further 讀呢個書嘅時候，我相信你會聽到阿 Guruji 講你聽，即係乜嘢嚟？又或者之前都有啲章節有講乜嘢係你個 mind，乜嘢係你嘅 intelligence，乜嘢係你嘅 ego， 乜嘢成為你個 consciousness。係啦，然後我哋有五感，即係 five senses。我哋有其他有五感變自然就會有視覺啊、聽覺啊、嗅覺啊、味覺同埋個 touch， 即係呢啲咁樣嘅 function 喺個身體入邊嘅結構同埋個 integration 點樣令到我哋明白我哋入邊其實係點樣 function。我哋成日都以為自己身體就係身體啦，個腦係用腦啦咁樣，然後就腦㗎啦咁樣。即係一般我哋以為自己係咁樣，咁樣瑜伽入邊嚟計，再可以好仔細講到再多啲究竟我哋入邊係點樣 function。係啊 ，OK， 我諗今日係咁多先啦，好冇 ？Thank you。下次啊，又係下次讀到邊度啊？下次我哋讀到邊度啊？讀晒6個obstacles 啊，得唔得啊？定係太多obstacle 去到邊啊？The 6 emotional disturbance 啊，係啊，即係讀晒6個 plus 開始，去到 read。When you are emotionally disturbed。哦。係啊，咁由 6 emotion 讀唔讀得晒啊？定係讀3個先啊3個先啦。3個 emotional disturbances 先啦，好嘛？咁樣讀太多，我覺得大家都好 stress。我唔想你哋咧已經好 stress，又變得更加 stress。呢個 book club。同埋我覺得我哋即係周邊嘅嘢好快，我哋慢慢睇呢本書 ，OK？ 唔好急。啊，小靚人。Hi。開始咯噃。